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上一次講完喺日本、韓國買嘅一啲親民嘅甲貼咧，今日就嚟到指甲油嘅部分啦。一啲功能膠 functional gel 咧，我仲需要少少時間去做下測試。咁所以今日呢一個比拼咧，主要係講一啲顏色膠 color gel 嘅。大家見全部都係喺日本買翻嚟啦，因為我喺韓國驟眼落咧就真係唔覺有一啲比較親民嘅一啲色膠。今日有嚟參加比賽嘅選手咧，包括有我哋最熟悉嘅 Daiso Gel Nail 啦，有亦都好出名嘅 Celia 喺 Candor 買到嘅 Pocket Koi，以及呢一個 Laku Color Gel 咧，佢其實本身唔係賣100 yen 一支嘅，呢個咧係我喺心齋橋嗰間 Donkey 有一個 corner 擺咗好多款佢呢個牌子嘅一啲 Color Gel 同埋 Function Gel 咧，全部都係賣100 yen，咁所以我就擺埋入今日嘅呢一個比拼入邊啦。事不宜遲，就一齊入正題版啦。咁首先第一點咧就係佢哋嘅外觀設計包裝方面啦，排名咧就分別係由左至右。我覺得設計得最好嘅咧就係 Daiso Gel Nail，整體表現嚟講最平均嘅。佢個樽身圓圓地咁樣，雖然細細支，但係非常之好企啦。咁同埋咧佢嗰個瓶蓋揸起上嚟咧，嗰個粗幼啊長度都比較適中，以新手啊同埋我哋手殘黨嚟講咧，冇咁容易隻手震嘅。咁而第二名嘅 Pocket Koi 咧，其實都 OK 嘅，不過佢就因為再細樽啲啦，咁所以咧比較難少少揸，佢個瓶蓋咧都夠長。你見其實佢仲比 Daiso 嗰個咧稍微長少少嘅，咁所以咧揸起上嚟都係非常之 OK。咁而相反啦 ，Celia 呢一個咧，雖然佢個樽身夠粗身，企得穩陣，咁但係咧佢嗰個樽蓋係特別短嘅，非常之難揸啦，咁比較容易手震啊，咁所以 Celia 呢一個咧係咁多支裏面，我覺得嗰個手最唔好揸嘅。咁但係點解佢都唔係最後一名咧？就係佢個樽嘅設計啊，圓柱形嘅樽身可以咁樣擺喺張台度咧，好穩陣，冇咁容易跌爛。但係 Laku Gel 呢個咧，佢係一個橢圓形薄身嘅設計。大家見呢一支咧，就係我嗰個茶色版嘅時候，佢就係張台度企唔穩，720度轉身又轉身咁樣冚咗落地下啦，然後就撞到個玻璃樽身爆開咗啦。咁好彩就係佢冇撞爆到入邊嗰啲 gel 飛出嚟，好彩就唔使抹地啦。咁但係咧，以後都咁樣企唔穩噶啦。咁所以我覺得 Laku Gel 係最反人類工學嘅一個設計嚟嘅。至於容量方面咧 ，Laku Color Gel 呢個其實佢原價未計稅咧係要1380 yen， 咁所以咧佢一支咧係有8 ml 都比較合理啦，100零蚊一支 gel， 如果你得嗰2-3 ml 就真係會俾人打嘅。咁而第二名咧就係呢一個 Daiso， 佢一支咧係有 0.11 安士，計翻 ml 咧約莫係 3.5 ml 啦，真就你自己喺屋企油嘅咧都可以油好多次嘅。咁至於 Celia 同埋 Pocket Koi 呢個咧，其實個份量應該係差唔多嘅，因為 Celia 呢個咧係冇標試過佢自己 exactly 嗰個係幾多噶，我自己真係冇做過測試嘅，我都係睇人哋啲 YouTube 片，佢哋做咗一啲 test 咧，就話呢個 gel 一支大概係有3 gram 左右 ，around 係3 ml， 咁但係 Pocket Koi 呢度咧就寫到明話佢自己係 2.7 ml， 同埋目測嗰個樽都係矮少少啦。Celia 嗰個咧應該係稍微比 Pocket Koi 呢個多啲啲，不過有少過 Daiso。至於顏色選擇方面咧 ，Pocket Koi 顏色 gel 至到2024年1月係出咗116個色嘅，咁呢個係包含咗已經停產咗嘅色號。而 Celia 咧冇自己官網啦，亦都冇自己 IG 啦，所以只可以從一啲日本 blogger 嗰度去統計嘅話咧，大概係有94個顏色去揀啦。咁至於 Daiso 除卻咗 functional gel， 原先個系列就有47個顏色，至於之前同 TGC 合作就37再加10 94個唔同嘅顏色。咁至於 Laku Gel 咧，其實對佢有少少唔公平嘅，因為事實上咧佢係有過百個色號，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係講一個親民嘅 budget color gel 嘅比拼啊嘛，咁所以我只係攞翻我嗰陣時喺當期見到即係有做緊特價嘅嗰一啲顏色去比嘅話咧，包括有4支 functional gel around 20個顏色左右揀，咁所以咧就會係咁樣嘅一個順序啦。咁至於呢個顏色表現，簡啲嚟講就係有冇一啲參考啊，有冇色差問題呢一樣咧，嗰個排序係咁樣嘅。Daiso 呢一支咧，之前我已經拍過2條片去做試色啦，佢普遍嚟講個色差唔算嚴重嘅，好大部分嘅 color gel 咧都可以 reference 翻佢嘅樽身上面嗰個顏色。咁至於 Laku Color Gel 呢個咧，包裝紙盒同埋佢個樽上面呢一度咧都有一個貼紙，話俾你聽呢一支 Color Gel 係咩顏色。咁但係咧呢一個貼紙嘅參考性並唔高嘅。例如呢一個我望落似米米地黃黃地嘅顏色啦，實際上佢油出嚟咧係一個好純正嘅白色嚟嘅，嗰個色差都幾嚴重。咁但係佢官網咧係有1-2張上手圖，佢話俾大家聽實際油出嚟真正個顏色係點。而嗰幾張上手圖個參考價值係高嘅。Pocket Koi 咧頭先提過啦，佢都有自己官網，但係我覺得佢上面
面嗰個圓碌碌顯示圖唔係太大參考價值。如果大家有去佢 IG 咧，上面係會有一啲介紹同埋佢自己油咗出嚟嘅色板，雖然都有少少官色，但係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俾你去揀。咁至於 Celia 佢冇官網冇 IG，令到大家喺揀色方面超級唔方便嘅一個原因。咁如果單憑睇佢樽身咧，就參考價值不是很大。例如呢兩支黑色呢一支咧係 Glitter Black， 的而且確佢係有好多大嘅彩色嘅閃片配一個黑色。咁但係你睇佢呢一張圖，你未必會估到佢係一個鐳射閃咯，因為佢望落都只係銀銀地咁樣啦。咁而另外呢個 Frozen Blue 咧，你拍埋一齊，佢呢個藍色咧，亦都同佢呢張圖係 P 圖 P 得很厲害。咁所以咧 Celia 呢一個喺色差方面嘅表現咧就係最差噶啦。大家應該最 care 第二樣就係呢個氣味啦。Celia 呢隻咧真係我會夠膽話佢幾乎係冇味，我懟到埋個鼻度咧先至聞到嗰個膠嘅味道。同埋咧金銀色過呢一隻咧嗰個氣味係更加淡少少嘅，黑色過呢隻咧係濃啲啲。咁所以我覺得 Celia 呢個咧喺氣味方面係做得最好嘅。咁第二名就係唔多講啦，我哋之前講過嘅 Daiso 啦。咁至於 Pocky Koi 呢個咧就稍微濃少少啦。我搽色板嘅時候咧都會隱隱約約聞到膠嘅味道。同啲大牌子嘅一啲韓國 gel 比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差唔多，都算做得好唔錯嘅。咁至於 Lakou 呢個咧就真係好臭啦，佢嗰種臭咧係膠嘅味道，一擰開個樽身已經聞到嘅程度，未至於臭到我話用都唔想用嘅。如果將佢哋排名嘅話咧，就會係 Celia、Daiso、Pocky Koi 同埋 Lakou Gel 啦。咁到最後一點濃稠度同埋佢油起上嚟係咪順滑好油？因為有啲人中意流質啲就容易流皮，有啲人就覺得稍微結少少冇咁容易流到啲邊咧，比較啱我哋新手同手殘黨。咁所以我而家呢個排位咧就唔係話高分去低分嘅，而係由最稀去到最熱。Celia 呢一隻咧佢都流得好快嘅，你見，所以我油色板嘅時候咧好方便落，因為色板你就冇咗嗰個流落紙源嘅擔心。俾佢稍微結少少咧就係呢個 Pocky Koi。我自己私心咧其實就最中意 Pocky Koi 呢一個嘅濃稠度比較適中，尤其如果你係油全紙單色嘅話咧，呢一個係最好嘅。Daiso 其實都做得好好嘅，只係佢會相對比較結身少少。咁如果你係完全新手或者真係手殘比較嚴重少少嘅話咧，Daiso 呢個會比較適合你啲，你可以有多少少時間慢慢去揉平佢啊，或者去即係做翻一啲修飾啊咁樣。咁至於 Lakou 呢一個咧，大家睇下佢嗰個拉絲啫咧，哇，真係好似芝士火鍋嗰個拉絲嘅感覺啦，油起上嚟咧，你一定要有翻相當少少嘅技術，可能你會有出現嗰種一撇撇唔夠均勻嘅感覺咯。如果係新手手殘黨咧，就唔係太適合啦。講到呢個濃稠度，都想比較下佢哋嘅表現。咁呢四支咧都係佢哋白色啦，望落去咧 Pocky Koi 嘅呢一個咧係最正統最純正嘅白嚟嘅。Celia 呢個咧就會偏黃少少 ，Daiso 嗰個白咧就介乎佢兩個嘅中間。Lakou 呢個咧其實都好白嘅，但係頭先提過啦，好難油得均勻啊，側邊都會有少少唔均勻。我油色板都油得咁 balance 嘅話，油落手就一定會只會更差啦。呢三支都 OK 嘅，都容易搽勻。至於呢四個咧，就係佢哋一啲細閃，包括 Celia 嘅 Frozen Blue 啦、Pocky Koi 嘅 Candy Green 啦、Daiso Crossover TGC 16號同埋 Lakou 3號係一個碎閃銀。通常呢啲碎閃咧都會係最容易油得勻勻嘅一個色系嚟嘅。佢哋四支都全部做得好好，冇乜大問題。出嚟嗰個碎閃都好 balance 啊，唔會話啲閃粉唔均勻啊咁樣。咁最後就嚟到呢個大亮片嘅系列啦，分別咧有 Celia 嘅 Glitter Black 啦、Pocky Koi Champagne Holo、Daiso 5號 Glitter Gold 以及 Lakou Gel 嘅56號係一個大亮片嘅粉紅色嚟嘅。Celia 嗰個因為比較流質咧，要將佢嗰啲閃片啊、閃粉油得均勻咧係最容易嘅。如果係新手，呢個會令你有非常之大嘅滿足感，你會覺得自己真係油得好好。Pocky Koi 呢個其實都 OK 嘅，但係大家就會見咧指緣嗰個位係會特別多㗎，因為你點落去嘛，咁佢會多啲啦，跟住你掃，中間就會薄咗少少，去到尾嗰度拎起支掃，咁佢就會聚翻啲落嚟咯，咁所以就會有一種中間冇足夠亮片嘅感覺，油多2-3層就令到佢 balance 翻。Daiso 呢個咧硬係聚咗喺指尖呢個位係比較多，呢個就係一般嘅大亮片膠會出嚟個感覺咯。咁至於 Lakou 呢個都係一樣，我特登點翻下喺中間稍微少少 balance，如果你摸落去咧就會 feel 到係有啲唔均勻，有少少凸起。如果佢可以一步到位一油就 balance 嘅話咧，Celia 呢個咧我會覺得真係超班表現。
最後嚟一個總結，好老土嗰句，真係各有各嘅優點同缺點，視乎你個人喜好啦。綜合嚟講咧，我會覺得 Daiso 係咁多款裏面最平均，樣樣嘢都做得好唔錯，濃稠度係稍微結少少，新手嚟講非常之友好啦。嗰個樽身設計拉起上嚟咧非常好用，咁但係佢嘅缺點就係選擇相對幾個裏面比較少嘅，大家都可以期待下佢之後會再出其他顏色。新手啱啱接觸 gel nail， 我都唔需要啲太誇張太 fancy 嘅嘢，即係啲基礎顏色已經夠嘅話咧，咁我絕對係建議你先試咗 Daiso 嘅 gel nail 先嘅。咁至於第二名，我自己嘅私心咧就會係呢個 Pocky Koi 嘅，濃稠度咧介乎 Daiso 同 Celia 中間，咁係我自己最中意嘅 texture。佢冇咁熱嘅時候咧，佢個浮膠都會相對少啲啲，攞佢嚟無論係由單色啦，或者想攞嚟畫下彩繪都非常之好嘅。佢嘅選擇好多啦，又有自己嘅官網啦，有 IG 啦，可以參考翻佢嗰啲色先再買啦。最大嘅缺點就係佢個肉量就真係少咯。咁如果你係真係好中意嗰個色嘅話咧，就建議你可以買定多一兩支團訂貨，因為佢過一段時間咧話停就真係即刻停，絕咗版嗰啲咧就買唔到噶啦。咁至於 Celia 呢個咧，佢真係最容易油得均勻，佢嘅浮膠咧相對呢兩個都會少啲嘅，尤其係閃片就真係做得好好。咁但係新手你要油全脂咧，就要小心啲佢太快流到去側邊嗰啲位嗰個情況咯。如果你唔係咁手殘嘅話咧，你都可以試下呢個 Celia， 可能會一試愛上。佢嘅選擇其實都好多，但係因為佢冇官網嘅關係咧，大家如果想買嘅話咧，就會要喺翻啲日本嘅 blogger 啲試色去做翻參考咯。咁至於呢個 Laco Gel 咧，就真係相對起呢三個咧個表現差啲啦，已經係我哋無視價錢嗰個問題，當晒佢哋100 yen，佢真係好貼身啊！無論係閃或者係整色咧，都要好有技巧先至可以油得均勻。佢似係嗰種一步膠，即係唔使打底，唔使搽拖曲，佢係零浮膠噶。咁所以如果你好懶，你淨係搽佢照乾咗之後咧就 OK 噶啦。我就會覺得佢冇咩特別大嘅優點咯。佢容量多咯，佢有8ml，我會覺得都唔需要特登咁辛苦去揾佢啦。掂到其實都唔算一個太大嘅損失咯。咁以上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日本100 yen gel nail 嘅呢大比拼括弧色膠篇，咁就希望俾到一啲參考大家。至於 functional gel 嘅部分咧，等我再試用多一段時間之後咧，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我係莎莎，拜拜。